咁我係 revise 今次咧，我就真係開箱。你用鉸剪啦，不如。我唔想你撕到個卡包咁樣。你要睇下啲卡有冇先，有冇啲卡？冇卡，我冇摸過。有人真係剪過啲卡。要唔要試下沙包一齊開嘅廠？哦 ，OK 啦，我幫你入卡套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等先，我攞個卡套。Revise 嘅小助手啊，疫情。之後我就同你講。呢啲要靚啲嘅卡套㗎。你就好。第二 pack。Revise 加油！一開始就 first pick magic 喎。唔係幾好喎，我咁樣簡單過。你要試下兩包一齊開嘢。唔要，我唔熟，我唔做。Walk。唔好咁樣時學人啦。跟住 A.R. 嚟咯。喂，你唔好咁樣開啦，你慢慢掃啦。咁樣向上咁掃。咁我打先，你唔好嚟。A.R. 啊！喂，你咁樣好無聊。乜鬼嘢？錯，呢樣係 Rocket 團。幾多錢啊？我覺得1000幾。Yes！我入卡套一張呢張卡。好，又係好嘢。你應該向上咁慢慢開㗎嘛。但我唔覺得好喎。你唔覺得好即係？但係我覺得 Ace Pack 比較好。呢盒卡冇 Ace Pack 㗎。嚇？咁真係冇啊！咁真係保底極少啊！喂，你唔好咁樣開啦，成日都。咪係呢一啲唔係拗。你即係應該。我好，就繼續開始。冇剪禮卡啊！我幫你算。呢張。餘下呢3張就係咁噶啦。呢一張咧係藍嘅。係，唔該，下包。係咁樣向上。等下先，我今次想試下。你5包一齊開啊？係啊。係啲啲嘅啫喎你。哎呦，對唔住，我跌咗一包。等先，我幫你先。等先，我知道。OK，我哋一齊開。我哋咁樣，你揸住喺呢度咁樣。喂，得啊 ，OK 啦，OK 啦。你掹到嘛？掹唔到，有啲。你先，我整下你。OK，咁今次咧就首先就開一 pack 先，首先係咁樣，然之後就幫你整嘅。然之後就咁樣，好彩冇剪爛卡，然之後再逐包剪。係逐包剪開，然之後成包倒出嚟，會唔會？即係你喺個口度掃㗎，唔係啲卡會即係啜住。我同你講。哎呀！你攞去壓住已經。哎呀！入卡咁快完。最後一包，差少少唔記得咗先。咁首先就將個5張。呢度咧又咁樣倒出嚟。見到洗白哦，有一張銀線，我見到一張銀線。嘅後面嗰度都有白卡。呢個係 Revise 嘅。係，唔好意思。咁好啦，咁樣就你要俾人哋睇下個邊先。嚟。有咗 A.R. 喎，好似。嚇！好，首先咧就係開塵。唔使咁慢。然之後就。哦，有呢個男仔嘅地獄嚟㗎。嚇！哦。地獄嚟㗎。What is this？ 啱都抽到啦。哇！掉轉。你開得唔好啫嘛。啊，唔好意思。石。煤氣彈。煤氣炸彈。乜鬼狗？袋鼠。A.R. 喎。嚟。唔知乜鬼魚。櫻花魚啊！哎呀！就仲差少少睇到。佢呢張係佢嘅進化嚟㗎。今次咧就係 Bungus。佢笨蛋嚟就係。佢有張 A.R. 畫後面。係啩？你再睇下個邊咯。A.R. 仲有一張啊！未。係啊，仲有一張啊！嚇，仲有一張。3、2、1。No！
幾多啊？我哋開咗一張 AR， 2張未完全開完，最後一張竟然係地獄。 OK 啦。哦，廢啊！我幫你入卡套啊，2張都。OK，咁5 pack 即刻開完。但係先唔好住，我要入卡套先。咁首先咧就而家就講下先，今次咧而家餘下咧嘅 pack 數係1、2、3、4、5、6 pack 嘅，咁一齊開啦。一齊開，我一次驚過開晒。我又驚爛喎。唔會。但係你整開啲卡睇有冇但係先？但係6 pack 之裏面咧就咧，首先咧我就掃下幾下先，好似睇到公司。之後太近呢度。點解有啲硬嘅？冇任何事嘅，我都係一個一個開先咯。用暴力開橫卡，首先就將啲已經開咗嘅卡 pack 擺埋一邊先。係啊，哎呀，我都係由背面開啦。然之後由你係咁款嘅。啲垃圾。Come on, final last pack magic 會唔會出好嘅？你都未睇啲卡，咩叫 final last pack 咧？好，首先就睇下卡先，冇乜好似。What is this？ 保底啊！又第2張保底，首先咧就等陣先，咖喱唔係啊 double ，key rare 啊！扯，然之後就冇爆片。又係你啊！我覺得唔係太好嘢。哦，乜鬼？ Nidoru King， 佢呢張 SCR 值到又嚟，塞係咩啊？塞係邊個啊？呢度，塞係啊！塞卡奇啊！我係咪好似仲有張卡嘅？係啊，張咩嚟㗎？應該係 S，唔係 S 係應該係 EX 你冇咁快啦，到我 turn 啦！或者都拗，地獄啊！咁好完。咁今次結果係咩啊？最後結果咁今次有呢5張嘅， EX 啦，係跟住有啲3張嘅 AR 啦，一張 EX 嘅保底。今次冇爆片冇 SIAR。好，我哋下一次再去玩，拜拜。下次再去買啊！